感恩魔法100日挑戰第77日，因為我嘅目標係要玩得開心，我好感恩，我好健康，好快樂，好青春，好有活力，好有趣，好有型。好有耐性，好有彈性，好有幽默感。聽唔到啊！我可以玩，可以瞓覺，可以玩，可以 play，可以 sleep，可以玩，可以瞓，可以 play，可以 sleep。好感謝阿仔陪我拍片，好感謝我老公陪我一齊煮嘢食，好感謝我個媽媽同我一齊搣殼做女工，好感謝我個朋友同我一齊玩，好感謝我嘅 team 同我一齊努力創造，我好感謝我嘅老師同學生同我一齊進步。感恩魔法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開心。如果中意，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啦，拜拜。